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金星巡遊地帶，我係星星，我係金老師鍾毅。係啊，今日咧就住咧我哋嗰個網上人啦，金老師嗰首歌啦，咁咧就講嗰啲騙案嘅。今日第二個再嚟一個個案咧，就請阿金老師嚟同我哋分享下啦。你上集就講到個老人家就收到啲電話，跟住好驚俾人呃咗幾廿萬。係啊，我呢個 case 今次嗰個好精明喎，你都估唔到咩原因？你賣個關子先，等觀眾留心啲聽下，觀眾都可以估下點解嗰個阿婆唔會俾人呃，嗰阿婆仲要鬧粗鬧翻佢添喎，鬧翻個騙徒喎，so confident， 好有信心，冇呃到嘅，冇呃到，兼且個阿婆仲要爆 XYZ 鬧爆嗰個騙徒，係啦，究竟係咩原因咧？好。呢啲好精明喎嚇，咁咪要聽下好似講金老師。嗱，話説咧，我唔知都好似喺新聞都有啲咁嘅 case 嘅，係咩咧？就係嗰個阿婆咧，就佢係接到電話，話係公安定係唔知咩機構，即係總之係嗰啲執法部門啦，扮執法部門啊個騙徒。咁咧就話你個仔啊喺大陸度叫雞啊，掃黃行動攞咗佢出嚟啊，咁啊〜拉到去警局啊，拉到去唔知邊度俾人囚禁緊啦。你要匯幾多筆錢出嚟啊？係啊，即係叫雞俾人掃黃，跟住俾人拉咗。係啦，咁咧跟住咧就講啊。其實嗰個屋企人咧就有錢嘅，好似上次有 case 咁嘅。咁但係嗰個阿媽咧，即係嗰個阿婆啦，即係受害者個阿婆啊，俾人拉嗰個阿婆咧，即係佢阿媽即係阿婆嚟嘅。咁咧就點咧？就好 SY 交間意識鬧爆嗰個騙徒，仲要好 confident 話食屎啦你，食屎啦你咁樣冚佢先。嗰個騙徒再打嚟，嗱你再咁樣我就威脅有生命危險啊！你個仔咁樣，你快啲匯錢咁樣，跟住個婆仍然都好 confident 咁樣。SYZ 交叉個騙徒，係啊，然後冚線。好啦，我想問你，或者觀眾估下，乜嘢原因令到嗰個阿婆 so confident 咁有自信，可以鬧爆個騙徒冚線，完全係無懼啊，冇恐懼，亦都冇驚慌，冇猶豫，亦都唔會俾佢欺騙。有機會就係佢個仔喺佢身邊，根本都冇離開過佢。唔係，個仔係離開咗，去咗公幹成個幾月㗎啦。咁第二個 case 就係佢個仔就好乖，唔會去做呢啲嘢嘅。令到佢好有足夠嘅信心，所以佢咪唔信咯。咁正經嘅你估啲答案嚇？好正經喎，你估得？喂，有第三個咩？喂，網民觀眾估唔估到係咩啊？我5秒鐘之後開估下。嗱，仲未係答案啊！你太正經啦。好快喎，而家已經3秒啦喎，金老師。4、5。好，因為佢個仔係基㗎，叫乜鬼雞啊？都唔中意女人，憎恨女人嘅個仔係。OK，哎呀，佢阿媽知嘅，同埋佢個仔已經向咗佢講咗，我唔中意女人㗎，好憎恨女人㗎，係啊，我中意搞基㗎。係啦，咁我媽知道㗎嘛，咁所以咪好 confident 咁鬧爆個騙徒咯。根本個仔都唔中意女人，點會去叫雞咧？係咪？咁啊好啦，佢啱啱好彩啦，咁就冇即係個騙徒係弱智嘅，係啊，咁又唔係弱智嘅，佢冇諗過有咁嘅 case 啫。即係好多一般正常係會中意異性啊嘛，都有啲係唔中意異性嘅。中意翻同性嘅，係啦，咁變咗，因為佢個仔搞基，而令到個阿媽避咗一劫啦。哦，幾好喎，個仔好孝順啊，可以。哦，都係一個好嘢個喎，好啊。係啊，幾特別咯一個。好啊，今日嘅節目咧就完會結束啦。你下一集再同大家分享其他嘅 case。拜拜。